唉，今日嚟講解下呢隻 GMT Master 2呢個3D 時間係點樣用嘅。嗱，咁我就講翻我當年點樣應用啦。嗰陣時喺舊公司咧，因為成日都要同啲外國客戶溝通噶嘛。咁咧，咁嗰陣時好似係荷蘭啱嘛。咁我用嘅方法就係，我記得佢同佢相差時間係大約7個鐘咯。咁我就要將呢個外圈擰7下，向左嘅好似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咁7下啦。咁呢支綠針指住咧就係佢哋個時間咯，22點咯，夜晚10點咯，即係。咁我自己咧就係8點7，哦，咁即係唔啱數喎，係咯，即係我咁啊，係喎，我要將個時間校翻真係 office hour 嘅時間，可能會清楚啲係嘛？上翻鏈先啦，呢隻錶咧擰得落去要上成20下。喐翻啦，跟住咧，我哋校翻一個 office hour。而家14點，唔得意嘅，8點點解會對應15點嘅？點咁得意嗰個時間？發生咩事啊？9點大啲呢個時間會15點嘅，咁神奇？唔通我喐過呢支 GMT 指針？咁啊，咁即係變咗要校翻啱隻錶先喎。但係而家呢個係，我呢個係午夜12點，午夜12點，但係我呢度有支針喺呢度嘅，18點。咁啊唔啱數喎。咁要點校啊？即係呢個其實係12點，但係啲時針喺呢度喎。啲 GMT 針我哋，唯有將所有嘢 reset 啦，將啲 GMT 指針搭翻正12。即係話呢個係12點，我哋將支 GMT 針，將支時針校翻係12點先。咁而家呢個咧，係咪真係午夜？唔係喎，晏晝12點啫喎，即係再轉一個圈喎。係啦，即係午夜12點啦，呢個。跟住咧，先至將個時間校翻去 office hour。呢個嘢掹出唔係好方便，一渣嘢。嗱，咁 office hour 即係大約係，譬如我晏晝食完飯2點鐘啦，晏晝2點鐘。呢個就晏晝12點。咁呢個晏晝2點咯，晏晝2點鐘。係啦，上翻實佢，扮晒真係 office hour 啦，跟住就轉7下。係啦，咁就睇翻呢個時間，綠針指住21點，即係夜晚9點咯。咁都唔好方便喎，其實打電話。反正呢個旋轉錶圈就係咁用咯。Good。